硬王啊！咁啊就開箱嘅嘢就係包蒜。Hello 大家硬王啊！咁啊就開箱嘅嘢就係包蒜頭啦 X 世代嘅 BX13騎士長槍480 HM。今次呢個隻台有新嘅嘢，就係個軸心。軸心係真高軸心嚟嘅，係唔係平時咁嘅？佢嘅使用者係七色。七色咧，佢有第三隻陀螺，第一隻係咁。呢個盒咧係細好多嘅，因為佢冇發嗰個發射咁樣。我頭見咗即刻開上，呢個全新嘅騎士長槍。佢一樣黐實咗嘅。噔噔噔噔。有意識啊，佢好勁嘅，其實係假嘅，其實冇意識嘅，即係咁樣隻陀螺個樣，係咪好靚啊？黑色嘅騎士長槍，佢有神能力就係咁。瞬間轉移！我最容易就係睇呢張改造街嘅啦。係啊，下個月就係推出呢個抽包，係回復翻做成幾多隻啊？見唔到添，1、2、6隻啦，就係6隻嘅陀螺。點解又係6隻嘅？唔係8隻嘅咩？好，今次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改造嘅地方啦。呢個位就係盤啦，就係抽獎嘅啦。呢個就係盤嘅玩法啦。我哋大家見佢咁白淨啦，之後過多一陣佢應該變翻黑噶啦。之後咁我哋就可以用翻上一條片介紹過嘅嗰樣嘢嚟美白翻佢。我哋即刻進入講解，我哋一齊講解呢個不認真而好認真嘅教學。首先俾個盒我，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就叫做騎士長槍。騎士長槍攻擊力係25，防禦力係60，持久係15。近嘅位置咧可以令到高嘅設計，去削弱對手嘅攻擊，就可以造成呢個強大嘅防禦力。因為佢有漏窿嘅，佢有漏窿可以令到佢有氣場，令到佢上升，就可以砰爆佢，爆陀螺啦。呢個就係480，攻擊力11，防禦力11，持久係80。我哋呢個就4增高咗嘅。就係咁樣，如果想睇翻佢介紹，可以睇翻煉獄赤練嗰條片。呢個就今次係新軸心，攻擊係15，防禦係55。軸心喎。啊？軸心。攻擊係15，防禦係55，持久係20，唔知咩係10，耐性係30。呢個軸心咧就可以變成一個高嘅1mm 嘅軸心，佢就可以斜射嘅時候可以。易啲滾到嗰啲磁力就可以砰極速領位，唔係極速衝擊勝利，極速勝利。呢個陀螺好似冇乜嘢好介紹。唔使介紹。你唔知七色呢個人係有個人格分裂嘅，唔係點解佢有3隻陀螺咁多？我唔知佢組裝俾大家睇下。呢隻騎士長槍，佢今次有個神能力㗎，你可以。打極都唔會完，因為佢可以射你，嘣嘣嘣嘣嘣嘣嘣。好，我哋而家對戰吧。實測，拜拜。今次冇咗發射器。好，首先我哋就會同主角打，主角就係叫咩名啊？蒼龍神劍。係蒼龍聖劍。神劍啊！神劍。聖劍係以前嗰個垃圾啊！好 ，3、2、無絲長劍1比0。我一粒就冇出嚟。乜嘢嚟？走出嚟！走出嚟！有型啊！係差啲錢袋，冇力啊又，放派。哈！長劍。唔得，我要出劍出拳。2比0。我要撞你出街。Yes。我自己衝咗出去，送咗分俾你。
直接3-2。啊，好，最後我要呢1分我要擊爆佢。唔可以嘅。果黃食唔到添，食唔到啊！點算啊？好食。好快嘅真係都食唔到。我都反到。3-3，唉，好快追翻起嚟啦。3。贏咗啦，都贏啦，太勁啦真係，嚇直接4場都係轉贏你。我有同佢嘅前身。下次再打我咯，下次抽抽巴係有佢嘅。第一隻同佢打，佢第一隻嘅陀螺。前身唔係黃騎士仲同故盾，唔係佢，出色啊嘛。係七色故鄉。好。呢日冇拍到片嘅，隻個名叫做無絲老戰，佢叫做無絲老戰。結果咧，呢隻咩？呢個騎士長槍喎，暴雨嚟㗎。係防禦超強啊嘛，1-0。先放一。騎士長槍，唔可以㗎。我遲咗都唔遲咗。啊！你咪時間超強咩係啊， 2-0喎，食落條軌道上先等陣時。今次試下全力。頭先咪2-2。竟然2-2，好似魔龍咁擺喺度俾你吸啊！係喎。個黃出。連續嘅放咗嚟就咁理想。好耐冇見到呢個我被 X 嗰啲通電都爆，被破先啦！我竟然哇！3-2，賺1分， 1分啫好喎！勁咁贏你，就係用超級衝擊。好勁咁就係爆我哋防禦嘅咁打法啊！你係遲咗衝擊我，你連係條鬼都遲咗啊！3-3，我贏。最後1分。果黃哇！喂，得㗎！唔得㗎，呢隻持久垃圾。即使你夠打佢下面打佢下面。哦！ 4-3獲勝。分連6尺連。點解嘅？ 2分。點解你有時打2分？3分喺度。 4分咯。就4分。呀！加1分喎，一場定勝喎。防禦人嗰啲邊防禦夠勁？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其實長槍好勁㗎，睇佢讀心好似冇乜用。拜拜，拜拜。Hello 大家，我哋今日就要試一塊12蚊店嘅嘢。呢塊就係可以抹嘢嘅，可以抹要抹呢隻戒指就知咯。我今日就要抹爆旋陀螺嘅 Beyblade Buster 嘅13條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大家睇到咧係已經黑晒。點開㗎？之後啲片喺留言下面話呢塊嘢廢嘅，冇用嘅。如果有用嘅，大家都可以買。哇！咁細塊12蚊，抹一抹啦先。
奇蹟一刻嚟咯！哇，黑黑地喎張紙真係，你做緊要唔係耐啲喎睇嚟。好黑喎，靚咗少少喎真係，哇！冇嘥到，大家可以買。哦，一邊比較啊，啊係喎，呢邊個嚟嘛？係喎。嗰度好爽啊！哇，真係靚咗喎，一次性嘅啫應該，黑晒啦已經。哇！大家睇到呢邊，好似影到個比因為冇較。乜分別喎，但睇張紙就知㗎啦，黑晒。有燈好啲，但係一次性嘅啫喎。個深淺色咁樣。呢邊係真係靚咗㗎，呢邊係真係，咁真係有用啦。咁我試下隻 Beyblade X 嘅圖我就知啦，Beyblade X 嘅，哇黑晒！死啦死啦死啦，黑晒！拆開嚟埋好重啲，分一半啦都係，拆一塊。真係靚咗㗎！靚咗㗎，鏡頭好似唔係好覺咁。好啦，實測咗呢塊嘢其實有用嘅。好啊，呢塊12蚊係冇㗎，日本製造嘅寫明。好啊，今日條片就喺度，中意俾個 like，記得訂閱個頻道。拜拜。大家啱啊！啱喎，你今日就開心呢個全新嘅 Beyblade X 嘅一個陀螺戰鬥盤，係大個係正方面大好多嘅，大過我哋嘅 DV 盤少少，不過大過幾個角。咁嘅。哦。但係今次全新嘅就係多咗啲齒輪同埋有個粒位啦，佢呢度個 Beyblade X，同埋我陣間就會介紹嗰啲其實有個極速領域嘅。可以極速衝擊遊戲。我哋而家就講下規則先。我哋嘅爆嘅時我哋 X 嘅就係4分制，極速衝擊4分，唔係3分，普通爆力2分，衝擊2分，轉停1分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開箱啦。仲有一包少少嘅零件。哇，分咗2部分㗎喎。我哋今次嘅盤嘅大小係大我哋嘅基本盤嘅2倍。即刻同大家講一講解呢個盤嘅物料先。呢個盤咧有小圈、細嘅圈啦，有一個細嘅圈喺度。大圈就係有呢個軌道嘅。軌道嘅嚟到呢度咧，隻陀螺因為今次嘅 X 世代嘅陀螺係會有齒輪㗎。咁樣嚟到呢度嘅時候，嚟到呢度要衝擊。如果撞到中間隻陀螺，如果撞嘅話，呢度有個區域嘅，咁樣衝咗出去，呢度就極速領域，有3分。呢度有個格仔嘅，如果衝咗出去就係2分。如果喺中間轉停咗就係1分。喺中間就有爆裂咗嘅啫，哇！組裝佢咯。咧就有將呢啲咁嘅積分卡。係要等11月嗰個計分器先有。仲有咁嘅扣仔。呢啲扣仔同以前嗰啲唔同啫。係，以前嗰啲係咁嘅。即刻扣埋個盤睇到係咁嘅，新嗰啲係完全唔同。我扣埋個盤咯。頭先我同你講解過啦，呢個 Beyblade 嘅字咧衝咗出嚟就係3分啦。好啦，其實呢條軌道可以拆㗎，但我唔想拆出嚟。如果想睇呢個盤嘅實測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嗰2隻陀螺嘅開箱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喺度，中意條片啦，拜拜。喺度對佢眼望，因為我就開箱呢隻。
叫做咩赤面，應該同紅修嘅巨神，我哋叫 Springer， 爆烈士我嘅真兒子，應該係一樣。連肉赤面。突然間好大雨啊！而家嘅就係3號風球啊，同我哋呢隻嘅三頭犬係一樣顏色㗎。紅色咯。同我哋呢隻三頭犬係一樣顏色㗎。呢隻我哋嘅唔知乜鬼赤臉，即刻開箱。連肉啊！連肉赤臉，我哋而家即刻開箱，配埋個同主角一樣嘅發射器，係配袋。你係爛臭發射器，爛臭嘅爛臭發射器。好意識㗎都係。嚟啦，通透啲。咁大雨啊！上次嘅一樣嘢，就係有一張一模一樣嘅說明書，唔使睇啦都，一模一樣㗎。今次嘅唔知乜鬼赤臉，唔係連肉赤臉就係咁啦，個組裝出嚟咯。連肉赤臉。不認真而好認真嘅教學，我哋就首先講解一下連肉赤臉嘅上半部分。呢個攻擊力係30，防禦力係35，持久力係35。佢有4道印可以造成一個高級嘅攻擊力同埋防守力，可以令到對手瞓覺。呢個就我哋嘅4-60，攻擊係11，防禦係13，持久係60，高唔知乜係60。佢有4道印可以跟我哋嘅上蓋呢度可以合併，變成一個最強攻擊嘅核心。之後佢嘅4道印仲可以做成一個強力嘅防禦型核心。所以最後嘅就係呢個 T 軸，係 T 唔係 F 啊，咁樣 T 軸，就係底部係圓嘅，唔係咩嘢？攻擊係30，防禦係20，持久係20，唔知應該係20，耐用性係80。軸心，防禦型軸心，但係都唔多講啦，同我哋嘅呢個軸心嘅呢度係一模一樣。呢個軸心我都喺我哋嘅超級巨神度攞出嚟，就呢隻係幾萬嘅我哋嘅超級巨神。好，我哋而家整個組裝俾大家睇。如果唔知點組裝，我可以睇翻上一條片。呢個就我哋嘅連肉赤臉，連肉赤臉4-60 T， 因為我咁不係4-60 T， 唔記得咗講添。跟住同我呢個附贈一個好強嘅發射，如果睇上一條片就知道呢個發射有幾強。上面同上次嗰個一樣，都可以裝嗰個11月推出嗰個計分器。我哋而家即刻實測吧。Go！首先就係我哋嘅上次開箱嘅隻叫咩名啊？蒼龍神劍。蒼龍神劍對戰我哋嘅連肉赤臉。試圖運動。有隻 X 世代係激烈啲㗎，4分我哋今次就正式嘅連肉赤臉1比0。試圖運動。哇！即刻用咗啦！哇！佢真係點㗎？咁樣咯，噔。嚇！佢自己讓咗3分俾人。輸嘛！最後5比1贏咗。點會㗎？新台嗰幾仲就係一個舊台咯。好，我哋第一隻打嘅就係蒼劍霸鬥。蒼劍霸鬥。蒼劍霸鬥嘅。
神代主角。神代主角，一場決勝負。好啊，樹盤。勁。我哋嘅煉獄赤臉擊爆勝利。點啊神代？超犀利！係超細個。片就到最尾嘅咧，記得訂閱個頻道。我哋紅龍舞再見，拜拜。Hello 大家啱望，我哋今日終於嚟到呢一集啊！我期待咗好耐嘅爆旋陀螺 Beyblade X 嘅 BX01 蒼龍神劍。我哋而家就即刻睇下後面，後面咧就有今次嘅新嘢，就有一個面、齒輪同埋一個軸心。仲有一個拉條發射器，因為今次嘅使用者係呢個人。爛抽發射器。唔會啊！今次唔會再爛抽發射器。有一個佢嘅使用者咯。仲有，如果大家想知嘅話，陣間就會一一講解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，陣間就會一一講解。我哋而家即刻開箱我哋嘅 Beyblade X 嘅第一隻陀螺，終於開到啦！佢抽唔抽到意識咧？點解今次唔出意識？因為今次嘅意識版喺個盤度，喺入門套裝度。得，佢黐實咗喎，用膠紙膠住。哇！我哋嘅〜應該係咁嘅。第一次開箱咁鬼唔美好嘅跌咗嚟啦已經。就係一張改造街啦，今次係冇附上貼紙嘅，唔知點解咯。哇！佢呢個好搞笑 ，Beyblade X 唔可以同爆裂時代一齊合體。等我拆隻陀螺啦。係3個爪喎，今次係。摸到啦我摸到啦。不然就得教。不認真教學。竟然嚟到 BX 世代，呢、個蒼龍神劍嘅面就係有一個3連印嘅，就好似蒼劍霸斗用嘅武神一樣，都係有3個人，都係藍色嘅。佢咧就可以用3道印去造成一個強烈攻擊效果。中間側邊全部鐵，可以撞人嘅飛天。之後呢度有個龍喺度，就代表氣勢。講完。呢個叫呢個叫咩？呢個叫 F60。咩啊？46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嘅360。3一環60。3-60，佢嘅高度係63 cm， 闊度係60唔係6 cm， 應該叫60啦，應該係60 mm。呢個就係左右迴轉通用嘅，中間呢嚿面全部膠嘅。好，等我試下用呢個，教大家如何組裝，就係呢個面啦，咁樣呢個齒輪。裝落去，咁樣，我冇食，斷咗原來，裝落去，即係呢度左右迴轉，轉翻去右迴轉嗰度，佢就鎖死嘅。好啊，呢個其實有啲似雙層結構。好啊，之後到最後係一樣嘢，軸心。F 軸，冇嚇死人啦
F 軸，佢就係一個攻擊型嘅軸心，底面係平嘅，軸心可以圍住我哋呢個嘅衝擊盤圍住轉一個圈，仲可以使住我哋嘅巨大攻擊力，極速領域可以將陀螺飛出極速領域入邊。我哋而家即刻組咗俾大家睇，我哋嘅01蒼龍神劍。就係咁嘅，咁靚仔嘅樣。我哋而家就對比翻以前爆裂時代陀螺，呢隻係神代嘅係蒼劍喺度，呢隻係我哋嘅新世代陀螺，兩隻爭好遠，因為高度、厚度爭好遠。我哋而家即刻攻擊，咪對戰，攻擊，即刻對戰。睇下嗰張嘢先，都未睇過。哦，呢個就係 Beyblade X 嘅改造街，佢就有4隻陀螺嘅，有一個盤衝擊陀螺盤。之後8月10號有新陀螺咯，之後11月就會出嗰個計分器。我記住要撕翻呢張嘢。我呢度有講晒嗰啲玩法咯，拎嗰個舊世代嘅爛手發射俾我，呢個就係舊世代嘅發射器。同新世代嘅發射器個樣真係差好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醒咯。以前啲柄係已經唔用噶啦，我都插翻入去要買 BX11嘅，就係個柄。我哋而家即刻實測，千祈唔好咔咔聲。嚟啦，雪條。喂，即係點啊？嘢。等陣，大啲先試啊！好。哇！有啊！有啊！有咩？衝龍勁啊！呢隻嘢第一隻就俾佢擊爆完。擊爆少年。直接進化超石，超少。哇！咁有力氣嘅嗰隻，爆炸裂吧！哦，咁快？嚟啊！先。撞到佢嗰條界，我太勁啦！轉贏咗我講到佢，今日嘅實測就嚟到呢度，仲要個 like，嗰條片就喺度，要俾個 like 嘅地頻道，拜拜。得咁少主喎，做咩？呢個咪第一季節神代超石 GT 超王雙主角 DV 同 BU。